今日同大家咧就講下我舊年2024年嘅一啲經歷啦。話說咧，舊年2024年新年啦，就同老婆啦、仔啦、個女啦，去咗大阪啊、京都啊旅行都好開心嘅。食嘢啊、行街啊，高高興興去完旅行翻嚟啦。諗住未開得工，走咗去嗰啲連鎖嗰啲醫療機構驗身啦，照咗個 X 光，照肺部啦，大鑊啦！一係唔照，一照咧就出事啦！唉，真係講你都唔信。喺呢個24年嘅2月29日，醫務所嗰個醫務所叫 X 健啦，唔好開名。今日打電話俾我，佢話：阿姚生，你快啲過嚟啊！你個報告出咗啦。我聽到梗係佢打電話俾我咁誇張，我梗係嗱嗱聲上去啦。點知入到房，個醫生同我講，佢話：阿姚生，你個肺部照出嚟咧，有個3cm 大嘅腫瘤，我哋懷疑你咧係呢個肺癌。依家咧我就寫信俾你去急症室去睇。你快啲去啊！因為我哋都認為都唔係咁樂觀。我就聽到佢咁樣講咧，就一路咁行返屋企嗰時咧，都已經大鑊啦！呢次唔係啊嘛，嗰天咁樣玩我50幾歲啫喎，咁快唔會嘛？嗰晚都已經成晚都瞓唔着啦，又唔夠膽同屋企人講，因為又未確定係唔係。成晚瞓唔到覺啦，跟住到第二朝，我真係去咗聽嗰個 X 健嗰個醫生講，去咗急症室，瑪嘉烈醫院嚟。嗰個醫生校定我啦，話去急症室排隊好耐㗎。你咧記得啊，有咁嚴重啊，講咁嚴重啊，又話嘔血啊，又發燒啊，又頭痛啊，又胸痛啊，咩都講啦，有咁嚴重講咁嚴重啦。我就聽咗佢講，今日真係好快喎，都唔使2個鐘頭，又照咗 X 光，又見醫生，跟住又安排我照完 X 光之後又攞埋藥，嗰啲抗生素藥啊、化痰啊、咳藥水啊、酒啊，跟住就佢叫我返去等電話。佢又冇講係乜嘢，嗰個急症室醫生又冇講係乜嘢。
佢淨係話你翻去等電話啦，有乜嘢我哋會打電話通知你㗎啦。咁啊一路等啦，由嗰日2月29，跟住應該係3月1啊，跟住一路等，等到去到嗰個3月，我諗中到啦，15定16，咁啊瑪嘉烈打電話嚟啦，咁就大鑊啦，佢就啱啱佢可能揾我唔到，就打咗電話俾我老婆，就同我老婆講，佢話嚟緊嘅4月2號同埋3號就要翻嚟瑪嘉烈醫院，咁啊要做身體檢查，照呢個 CT 啊、抽血啊，即係好多關於驗肺癌嘅嘢咧，嗰2日你都要做㗎啦，同埋入埋院。咁啊已經係安排咗我去呢個腫瘤科啊。咁我一聽到嗰個時真係，唉，呢鋪死梗，唉，大鑊，唉，點會無端端偏選中我咧？咁啊喺嗰段時間我就晚瞓唔着覺，咁啊成日諗埋，唉，呢次都係冇㗎啦，咁樣，咁或者我今日講到呢度先啦，因為我驚太長咧，又令到大家聽得好悶。咁我今日講住咁多，睇下揾一日再同大家講過啦，好唔好？歡迎大家收睇。如果想我下次出片，你就會早啲知道嘅話咧，就訂閱我頻道啦。咁啊〜聽下我廢噏啦，都幾恐怖下嘅，因為跟住落去都發生咗好多嘢，唉，真係好頭痛。咁就同大家講拜拜啦，下次再講過，多謝大家。